祖藍亞男呢對圈中出名恩愛嘅夫婦，加埋成日放閃嘅 CP 檔 GM 同 Sophie， 仲要送上愛的 massage， 真係 sweet 到爆表，恨死隔離。天明應該好明，因為呢次新節目拍攝只得一支公，太太嘉慧冇出現。同佢一齊做嘢，梗係開心咯。咁你夾個人熟啲，你都會即係覺得安心啲嘛，有安全感啲。有冇睇到你哋年青嘅影子啊？哦，我哋依家都係咁㗎。佢哋仲係好年青啊！係啊，即係咯，我哋依家都係同佢哋差唔多嘅，不過佢哋24小時咁甜，我哋23小時咯。哦，唔係，我哋23小時半啫。係。喂，老婆，好掛住你啊，老婆。係啊，好正啊！係啊，OK，I love you，拜拜。未開機啊！電話未開機啊！穿咗煲。道具假電話嚟嘅。冇老婆喺身邊，真係冇網管。天明你咁曳曳，因住老婆扭你耳仔。因為我老婆趕咗我出嚟，所以我嚟到都覺得點解唔叫埋我老婆一齊嚟，好即係 left out 自己一條友喎。但係好又好享受呢個自己一個人咯。即係老婆唔喺度，有陣時又好似咧冇咁辛苦，唔係佢冇咁辛苦，唔係我。你可唔可以添啦？你直情啊！祖藍內地香港出出咁轉，忙到不得了，所以好朋友都要下通緝令。Mary 姐佢落唔落單？快啲上嚟中山啦！好抵啊！我喺度啊！我嘅退休喺呢度㗎啦！我間屋好大啊！咁樣啱去咗泰國，又見到已經喺嗰邊嘅羅敏莊，阿李斯老婆而家，哇！佢話我喺呢邊闊太嚟㗎。皇帝佢去咗好多年㗎啦，佢去咗好多年啦。佢話我唔做平民啦，我要過嚟做闊太咁樣。